Hello，大家好，我係 Xavier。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介紹下睇下個 Raspberry Pi 係點樣裝嘅。咁我手頭上咧就有兩款，一款咧就係第3代，另外一款咧就第4代嚟嘅。好啦，咁樣咧，首先咧就俾大家咧去一去呢個嘅官網。首先我哋咧硬件咧要準備咧就一個 Raspberry Pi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仲要準備個 SD 卡嘅。咁 Raspberry Pi 咧，我咧就 prefer 咧大家買咧就起碼3代以上嘅。咁如果4代的話咧，就最好就一定要買就4G 㗎啦。點解咧？就4G 嘅 memory 咧，就方便你以後咧 upgrade 嘅時間咧就可以一次過，就唔需要以後咧你想 upgrade 嘅時間想 up 都冇得 up 㗎啦。好啦，咁樣咧。你要裝嗰個 Raspberry Pi 個 system 嘅時間咧，咁我哋咧就要準備咩咧？就準備張mini SD 卡啦。咁你睇一睇啦嚇，呢隻咧就我自己揀咗落嚟嘅 SD 卡嘅類型。咁你話譬如可能話，我平時我買開嗰隻咧，可能買開嗰個硬件啦，佢就可能會跟埋一張卡嘅。但係我同大家講啦，大部分差唔多有7-8成啦，嗰個performance 即係嗰個成個效能咧都唔係太好嘅。咁你最好咧就譬如可能你自己要揀一揀咧，譬如可能話啲 mini SD 卡咧，咁嗰個款咧係邊一個款啦，係咩 class 啦。咁我呢一度咧都俾埋咧一啲資料俾大家睇一睇嘅，咁都揾埋喺度噶啦。嗱，大家睇一睇呢度啦嚇。咁其實咧 SD 卡裏頭咧，你要見到咧，其實佢2G咧。佢嗰個轉輸速度咧，其實咧就係快過啦其他嘅。如果你係用正一個係好嘅，咁然之後咧，佢裏頭咧有 Class 2啊、Class 4、Class 6啊，去到10啦嚇，跟住仲有啲 Ultra High Speed 啦嚇。咁但係 Ultra High Speed 嗰啲咧有個咩問題咧？就係佢哋嗰啲咧就係 for video 嘅。咁即係譬如可能啲車 cam 啊，或者嗰啲 spy cam 啊、CCTV 用嘅。咁嗰啲咧就 read 落去同埋即係點講啊？讀落去應該寫落去嘅時間個速度都係快嘅。咁但係有個咩問題咧？就係佢損耗嘅問題啦。佢可能咧就譬如可能話用咗年零2年啊咁樣咧，咁就好快打柴㗎啦。咁我哋通常如果買的話咧，揀嗰個 mini SD 卡的話咧，最好揀咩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好似啲 SSD 咁樣啦，係 SLC 形式㗎啦。咁嗰啲係咩型？嗰個情況係點樣嘅咧？我哋咧就可以睇一睇另外一張圖啦。咁呢一度咧，我都揾埋俾大家㗎。咁裏頭咧都可以 list， 大家睇一睇呢個網啦嚇，呢個網址。咁裏頭咧就有所有嘅型號。咁然之後咧就測試過嘅係邊一個牌子、邊一款嘅 SD 卡。咁然之後咧行起上嚟咧個速度寫同埋讀個速度有幾多嚇。咁佢呢度咧都好清楚咁 list 出嚟嘅。好啦，我哋而家咧就進入第2 part， 咁亦都係安裝 Raspberry Pi 嗰個最重要嗰一環㗎啦。咁呢一環裏頭咧就分開咧，我自己咧就分開就2個 option 嘅。咁第一個 option 咧係官方網個安裝方法。咁依家官方網嗰個安裝方法咧就比以前簡單咗好多㗎啦。咁大家只需要咧 download 一個軟件，咁嗰個叫做 Image， 咁就已經可以咧。直接運行之後咧，就直接咧就 flash 落去你嗰張SD 卡嗰度噶啦。咁我哋咧首先而家咧就去到呢個嘅官方網頁啦 ，raspberrypi.org 啦。然之後咧，我哋撳一撳 menu 裏頭嗰個 downloads。咁一 downloads 之後咧，我哋直接咧就撳呢一欄啦嚇。我哋用 Windows 嘅話就直接 download Windows 嘅 version 啦 ，Mac 機啊或者係 Linux 啦，咁你就自己再揀翻啦。咁我呢度撳一撳啦。咁直接 save 低翻落去你自己個 drive 度啦。咁我呢度之前咧，我已經 save 低咗喺度噶啦。嗱，咁 download 呢個 file 嘅時間啦，我哋而家直接運行翻呢個 image，install。咁相對翻咧，以前咧就而家就非常之簡單嘅，直接撳 finish 之後啦嚇。咁一運行嘅時間啦，只需要依家呢個時間咧，大家就插咗大家張 SD 卡上去你嘅電腦度啦，然之後 Choice OS
咁呢個 OS 裏頭咧，咁佢呢度咧就有分唔同版本嘅，有 Ubuntu 啦、Raspberry 啦。咁 Raspberry 裏頭咧，佢又分幾種版本嘅，又有 desktop 版本啦，又有 Lite 版本啦。咁 Lite 版本咧，咁佢就冇 GUI 嘅。咁佢基本上咧就係一個比較純正嘅版本嚟嘅咯。咁另外咧一個 full version 嗰個咧，咁佢有個 desktop 有 GUI 嘅。咁呢個 GUI 裏頭咧，咁佢可能一個咧就2.5G，呢一個咧就會包埋嘅佢入面有啲 software bundle。咁呢一安裝入去嘅時間咧，佢有啲 preset 咗一啲software 咧已經喺嗰個系統裏頭㗎啦。咁呢一度咧，我哋就用呢個最簡單嘅呢一個 desktop 版本，呢個就唔夾其他嘅 software。咁直接撳呢個落去。好啦，再揀翻你張 SD 卡喺邊度啦。咁我呢度未插啦咁如果係嘅話，咁大家插翻大家張 SD 卡之後，然之後咧揀咗個 SD 卡之後，呢度個 write 呢個咧就會着燈啦。咁到時候大家撳個 write 咁就 OK 㗎啦。咁當呢一個 SD 卡寫晒之後啦，咁大家只需要咧將呢一張 SD 卡啦，咁然之後掹出嚟啦，再插翻落去大家個 Raspberry Pi 裏頭。然之後咧就插埋啲 HDMI 線啊，然之後啟動，咁基本上咧就可以用㗎啦。咁安裝嘅方法係非常非常之簡單㗎。好啦，咁我哋而家去到呢個嘅 Part 2嘅 Option 2啦。咁 Part 2嘅 Option 2咧就係安裝一個叫做 Berry Bootloader 嘅開機程序。咁呢一度咧。呢個網址咧就係有關於呢個 Berry Bootloader 咧，佢有啲詳細資料嘅。咁我哋首先咧第一件事咧，我哋咧就要如果我哋張卡咧 SD 卡完全係全新嘅話咧，我哋需要做一個 format 嘅動作㗎。咁我哋首先咧就去呢個網址啦，咁然之後 download 一個叫做 SD 卡 Formatter 嘅一個一個 Flash Disk 嘅程序啦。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網址啦。咁個網址一去到嘅時間咧，你大家因應翻大家嗰個版本啦，咁然之後去下載啦。咁我亦都喺呢一度咧，我就之前已經下載咗，就喺呢度噶啦，就呢一個。咁呢一個咧一 run 完之後啦，咁我哋撳 install。咁 install 之後啦，咁就又係好簡單嘅啫，我哋又係只需要差唔多2-3K 啦就搞掂㗎啦。我哋 launch 個 program 啦咁然之後啦個SD 卡咧，我哋就好簡單嘅啫。個 SD 卡就譬如係 F drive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撳 format，咁呢一個咧就會將我哋張 SD 卡咧就會係 format 咗一個係啱佢呢個 Raspberry Pi 嗰個基本個格式㗎啦。好，咁呢一度咧，我哋另外咧仲要下載嗰個 Berry Boot 一個 loader 嘅開機程序嗰個檔案嘅。咁呢個開機程序檔案咧係有分2個 version 嘅。咁一個 version 咧就係 Raspberry Pi 嘅1、2、3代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Raspberry Pi 4嘅，即係最新嗰個 Raspberry Pi 嘅。咁我哋而家做示範呢個咧就 Raspberry Pi 嘅3代。咁呢一度咧我哋就下載呢個檔案。咁而個檔案咧我哋都下載咗喺度㗎啦。咁當你下載完呢個檔案之後咧，咁樣咧你就 unzip 咗佢啦解壓咗佢啦。咁解壓咗呢度呢一紮檔案咧，你就選擇晒佢，然之後就撳 copy。好啦 ，copy 完之後咧，去翻我哋啱啱先頭我哋先頭用嗰個 SD 卡 format 呢個咧 format 咗嘅呢一個 SD 卡嗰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 right click 啦，然之後就貼上翻去咁跟住之後咧就 paste 咧，就然之後咧直接咧就複製翻晒上去，咁就 OK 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掹開呢一個 SD 卡。好，大家咁樣我哋咧呢一個嘅 SD 卡嗰一 part 咧，咁就完成咗㗎啦。嗰個 Berry Bootloader 咧就安裝完㗎啦。咁第二樣嘢之後咧，我哋要下載咧就要下載咧嗰啲 OS 啦，即係就一啲咧個 Raspberry Boot 嗰個 loader 一啲 image，咁我哋咧就直接複製翻呢個網址啦。咁去翻呢一個網址，咁呢個網址一嚟到咧，你要見到啦，就有非常非常非常之多嘅 OS 可以俾大家揀嘅。咁有一啲咧就係一啲平時我哋用嘅 OS， 有一啲咧就係一啲貨好似NAS 嘅，有一啲咧就貨咧一啲好似遊戲嘅虛擬模擬器咁樣啦我哋都可以裝翻落個 Raspberry Pi 嘅。你要見到啦裏頭有 learning 㗎啦亦都會有一啲係 game 㗎啦
咁亦都會有其他一啲唔同嘅 OS 啦。總之因應翻大家想用啲乜嘢 function 又或者譬如可能話，喂，我想試一試某一啲程式啊，咁你基本上都可以喺呢度揾得到㗎啦。咁喺呢一個版本裏頭咧，我就download 個 Ubuntu version 啦，同埋一個呢個嘅叫做 RetroPie 嘅模擬器啦，個遊戲模擬器嚟嘅。咁呢個兩個檔案的話啦咁我亦都下載咗喺度㗎啦。咁大家如果係啱嘅話咧你哋大家都可以喺呢一度啦撳完之後啦，直接 download 個 image。download 咗 image 之後啦亦都會就好似我呢度咁樣啦會有個 img 尾嘅檔案嘅一個 file 啦。咁我哋呢度咧，咁我就撳完之後咧，我就之前就下載咗喺度㗎啦。下載完之後咧，我哋就複製咗佢啦copy 咗佢啦。然之後咧，我哋將張 SD 卡啦，將張 SD 卡咧就退翻出嚟啦咁就換個另外一個 USB 嘅 stick， 即係 USB 嘅手指。好啦，咁我哋咧，如果換完USB 手指之後啦我哋就將兩個檔案咧就 copy 翻落去。咁就將下載嘅檔案就複製翻落去啦。咁我先頭咧就呢兩個檔案啦，一個 Ubuntu Mate 另外一個咧係 RetroPie 嘅遊戲模擬器嘅。咁就呢兩個檔案啦。咁好啦，我哋依家基本上咧都搞掂晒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將張 SD 卡啦插翻落個 Raspberry Pi 裏頭啦。咁然之後咧，亦都將呢一個copy 咗呢兩個 image 檔案嘅呢個嘅 USB disk 啦。咁然之後咧，亦都係掹翻佢出嚟啦，就插翻埋落去我哋個 Raspberry Pi 嘅 USB port 度。咁基本上咧，我哋就可以做下一個程序㗎啦。咁下一個程序，大家睇一睇個畫面。好，大家咁就將嗰個 SD 卡啦同埋 USB 手指啦咁就直接插咗落個 Raspberry Pi 之後啦，咁我哋咧就會嚟到咧呢一個網頁裏頭咧所講到嗰個畫面啦。咁第一個畫面啦，咁呢一個咧就會見到啦有唔同個 mon 上高咧，佢可能會出咗上下條嘅。咁我哋只需要咧揀翻啦，就如果你有見到個上下條的話，你就撳 yes 啦；見唔到個上下條之後咧，你咪可以撳 no 啦咁第二欄嗰度咧，咁佢就俾你選擇翻啦，你係用 write 咗嘅，即係用個 LAN 線接駁定用個 WiFi 去接駁啦。咁第三欄嗰度咧，你就揀翻嗰個地區個選擇啦。好啦，咁然之後咧撳咗 OK 之後啦，咁我哋就去到另一個畫面啦。基本上咧如果你淨係將 SD 卡嘅話啦，咁我哋係揀嗰個所謂嘅 MMC 字頭嗰個嘅，咁嗰個咧就係即係你嘅嗰個 mini SD 卡嗰個位置啦。咁然之後就撳 format，咁就 OK 㗎啦。咁當你 format 完之後啦，咁基本上咧，其實如果你安裝嘅時間咧，你可以用一個 preset 安裝嘅畫面，咁佢基本上咧，佢嗰個咧都可以俾你自己 load 得到一啲其他嘅 OS 嘅。咁但係咧，我就用翻咧，我而家咧我哋啱啱下載嗰兩個版本啦咁我哋嚟緊咧就會見到下面個畫面咯。機啦，咁 boot 機嘅時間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就可以揀嘅。咁我哋撳一撳嗰個 edit menu 啦。咁呢度咧，我之前咧就已經裝咗咧一個咧一個 OS 咧就喺度噶啦，就係個 Raspberry 嘅Lite 版本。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咧先頭咧放喺嗰個 USB 嘅手指裏頭嗰個 image 咧就加落去。我哋可以咧撳呢一個 Add OS。撳 Add OS 咧，咁佢咧就係喺網上高咧咁下載一啲 image 嘅，係 preset 咗嗰啲。咁如果譬如講我哋喺個手指裏頭咧，我哋撳 backup 裏頭，然之後撳 import image from USB stick， 之後咧我哋揀翻我哋嗰個 USB 嗰個手指啦。咁我呢度咧我就有兩個嘅，咁一個咧就係 Ubuntu Mate， 咁同埋一個係 Raspberry Pi， 一個係 OS 嚟嘅，呢個係有 desktop。另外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模擬器嚟嘅。咁我哋咧撳一撳，就將佢 copy 入去。咁呢度咧可能要等一等啦。好啦，話咁快咧就已經 import 晒入去㗎啦。咁 import 晒入去之後啦，咁你呢一度咧就有幾樣嘢可以 set 嘅。咁其實就不過我就唔講太多啦。咁基本上咧就係咩咧？就你可以撳 backup 啦，你可以 import 啦。咁亦都 import 完之後，你亦都可以做一個 backup 啦。即係譬如可能譬如可能我呢一個咧，我有少少改動之後，我想做 backup，你咪撳 backup 咯。
跟住另外咧，最主要另外一個咧就呢一個啦，set default。咁我之前我 set 咗呢一個，一開機咧就呢一度就自己就搬呢個㗎啦。咁譬如講我而家咧就諗住話，一開機嘅時間咧佢就會係直接咧開個個 Ubuntu Mate 嘅。咁然之後我就撳呢一個嘅 set default 啦，咁佢就會直接咧開機嘅時間咧，重新開機就會直接入咗去呢一個嗰度啦。咁好啦，呢一度再 double click 係咩嚟嘅咧？你要見到呢一個係咩啊 ？Memory space 係呢度咧就 set 到如果我呢一個 OS 裏頭咧，我俾幾多嗰個 GPU 落去，俾幾多 Mac 俾佢咯。咁我原本佢都係 set 64，我就咁樣都不變啦。好啦，咁我呢度撳 exit。咁入到嚟之後啦，咁基本上咧就 set 翻啲 password 咁就有啲乜嘢 setting add 翻啲 WiFi 你基本上你可以自己一個人咁樣去慢慢摸索下去搞掂㗎啦。好啦，咁而家咧就第二次搬啦，先有個 Ubuntu 咧，咁就大家自己試試啦。我而家咧就直接試第二個啦。咁呢一度咧，佢而家撈就會撈緊㗎啦。咁我而家就直接揀翻個 Raspberry Pi 遊戲嘅模擬器啦咁模擬器啦，咁你如果譬如可能你有個 joystick 或者 joypad 嗰啲啦，咁你咧就之前你就要插咗上去啦。咁然之後入去嘅時間咧，就要可能做一啲 setting 嗰啲啦。咁 setting 嗰啲我就唔講啦，你自己慢慢去搞下。因為每一部機唔係應該係每一個 joypad 唔同牌子個 setting 都可能唔同嘅。見唔見到啊？咁呢度啦如果你插咗落去嘅時間咧，咁佢就會 detect 咗你嗰個 joypad 或者嗰個 joystick 咁然之後你喺裏頭咧再 set 翻佢咯。OK，咁呢一個教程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其他嗰啲咧大家自己去嘗試下。有咩問題的話咧咁再留言再問一問翻我啦。